其實呢個項目入邊啦，我哋係俾收藏家同住戶佢哋係住埋一齊，所以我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去處理睇看呢一件事。透過軸線嘅交錯啦，咁雖然佢哋就係住得好近，但其實兩方嘅視線咧係唔會互相干擾嘅。咁至於呢層層退縮嘅綠化天井咧，係為咗令到呢啲光線可以流得入啲啦。當你由地底嘅劇場行到上去雲端嘅屋企，你會感受到嘅係藝術唔再係冷冰冰嘅展示，佢已經變成咗你嘅呼吸，變成咗你每日都會見到嘅一個風景。